對唔住啊。中Sir speaking。我而家開緊會啊。對唔住。係咁嘅。鐘 Sir 係我名嚟嘅。其實我全名叫做方中信，方中信都係我哋啲親戚嚟。在下真係孤陋寡聞。請問個 Sir 字係點寫噶？Sir 字Sir 字就係真係活到老學到老。原來個 Sir 字真係有得寫嘅，有得寫嘅。誒，正話我哋傾到邊度？見山啊！係見山。